係一個心態，你做乜嘢其實都唔會失敗嘅，要麼成功，要麼就進步。你做啱咗就係成功，你做錯咗就係學到嘢。做乜嘢都唔會白做。網約車嘅單價的確係一個唔再個，搞到各位兄弟心態都癲鳩晒。你開始去埋怨資本係吸血鬼，開始去埋怨各個司機去做爛事嘅行為，開始將負面嘅情緒去轉嫁到乘客身上。但你有冇諗過，你嘅所有抱怨為你獲得咗咩利益？甚至嗰啲自發性嘅組織又可以幫到我哋幾多嘢？你諗住佢哋嚟打救我哋啊？會唔會有啲天真？其實冇人幫到你嘅，只有你自己可以幫到自己。既然網約車係一個靈活就業，咁點解我哋唔可以有靈活嘅玩法呢？你嘗試將網約車當成係你自己嘅一盤生意，網約車嘅所有平台、所有嘅訂單類型都係你嘅獲客渠道，一次生兩次熟。你通過你嘅行為去同客戶建立信任，並且私域化，長期去積累你嘅客戶基本，或者你會有意想唔到嘅收穫。既然呢個行業已經不作為，佢哋不仁，就唔好怪我哋不義。沒有中間商，難道不香嗎？私情矛盾減少，你跑個車都開心唔少。你嘅注意力擺喺點樣去創造更多價值嘅時候，人哋跑成點，似乎變得一啲都唔重要。